接受開心咪得咯。我反而睇過佢自己俾我睇嗰啲細個嘅相喎，我又覺得分別唔大喎。佢度嗰啲冇特別留意。你就接受到另一半都係咁？冇問題㗎，同埋適可而止咪得咯。無線小生陳俊廷同人氣小花古培玲因為合作處境劇《愛回家》而傳出緋聞，兩個人無論戲裏戲外都好合拍 ，CP 形象更加大受歡迎。不過古培玲嘅外貌一直備受爭議，事關網民覺得佢入行以嚟樣貌明顯進化咗唔少，五官變得越嚟越精緻，成個公仔咁。早前更有網民翻出佢學生時期拍攝嘅 MV， 片中疑似係古培玲嘅女仔，唔單止波板面、扁鼻梁，而且仲略帶哨牙，同而家熒幕前嘅佢尖下巴高鼻梁嘅精緻樣貌判若兩人。因此網民質疑佢當年簡直就係改頭換面去參選港姐。而喺 MV 引發熱議期間，仲有自稱係古培玲中學同學嘅家屬爆料，話佢當年為咗鋪路參選港姐，喺畢業之前曾經要求同學刪除佢所有舊照片，防止黑歷史流出，更令大眾對佢刻意封鎖過去嘅猜測加劇，整容爭議亦再度升溫。自從 MV 風波爆出之後，古培玲就一直保持沉默，唔再好似以前咁有問必答，就連早前現身電視城出席劇集宣傳活動，亦以要開工為由拒絕受訪，似乎係有心迴避相關話題。不過陳俊廷對於緋聞女友被質疑整容一事，就忍唔住要開腔護花。佢喺受訪時表示，自己睇過古培玲細個嘅相，話覺得分別唔大，又話女大18變，亦都冇發現古培玲嘅鼻有疤痕。而當被問到接唔接受另一半整容嗰陣，佢更加係力撐到底，話絕對冇問題。佢認為只要整得效果好同埋適可而止就 OK。